Hello，我係媽媽，我係信信，玩咗 cosplay 3年。我覺得媽媽嘅心理年齡應該係16、17歲，應該從來冇人發現我哋係母女。可能我會話我好佩服佢，咁細個嘅年紀生個小朋友，將佢正正常常咁養育成人，仲要可以同佢有一個咁好嘅關係。我推媽媽入坑，係我自己想試玩 cosplay， 跟住佢就話啊，我都想試咁樣，咁就一齊玩。咁一開始玩 cosplay 咧，都係咁我去學化妝，然後就幫埋媽媽化啦。無論我做啲咩，佢都可以陪伴到我。如果我真係好想了解佢嘅時候，我就要去嘗試咯。嗰一下你覺得做嗰樣嘢係開心嘅，就做咯。我希望佢揾到自己想做嘅嘢咯。